人建議蘿蔔飯呢，日日都唔叫賣。有時候宵夜時間冇到，蘿蔔飯就賣完去。冇辦法嗬，蘿蔔飯的工序實在太多啦。我哋呢都係堅持每日新鮮，天亮賣完就冇下。同時呢，我哋好多嘅客家菜呢，也係好受大家歡迎嘅，像鹹鵝啦，客家太陽雞啊，還有四王吹筒仔啊，酥炸生蠔啊，都係好暢銷嘅。今晚嘅飯市時間呢，又係排隊嘅狀態下，好感謝大家嘅喜愛與支持哦！大家晚餐宵夜唔啲食物嘅出來相見，盡冇錯啊！